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。今日會為大家講嘅呢就係Mastering Mathematics S4 嘅 Exercise 9B Question 14。咁啊 cosine 90度減 theta over sin 90度加 theta。咁啊 cosine 90度減 theta 當然係唔使畫圖處理啦，但係 sin 90度減 theta 大家唔熟呢，就最好畫圖處理啦。好啦，畫咗幅圖啦，90度加 theta 正 X 軸開始數，行咗90度，再行到隻 theta，你估隻鋭角係幾多啊？嗱，當然係90度減 theta 啦。點解？喂，大佬，你一隻象限就一隻直角，直角減咗 theta 咪90度減 theta 就出現咗隻鋭角咯。咁我哋就寫啦，sin 90度減 theta 出咗隻鋭角呢，就係90度減 theta。咁 sin 呢喺象限2係正啊嘛，咁得啦，即刻抌翻落條式度做啦。OK， 喂 cosine 90度減 theta，我有式俾你㗎。嗱 Complementary angle 啊，弧角嗰個嘅 Trigonometric Identities 啊，三角比行等式啊，就講明呢，就係 cosine 90度減 theta等於 sin theta，擺咗落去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呢就將 sin 90度加 theta 呢，就成功畫完圖，知道佢象限2而弧角呢就係90度減 theta。OK。咁啊 sin 喺象限2當然係正啦。OK， 咁我寫翻落去咯。咁再下一步點啊？下一步咪再玩多次弧角咯。咁嚟到呢度提一提大家啦。嗱，我哋每次呢畫圖嘅時候呢，淨係處理鋭角嘅啫。出咗鋭角決定象限就算啦，唔好行多一步。OK， 因為當你行多一步嘅時候呢，你可能會問：喂 cosine theta 喺象限2，唔理㗎啦。出完鋭角就收工。OK， 即係話畫圖。佢90度加 theta，我決定咗象限2 ，sin 係正定負啊？象限2係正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至於90度減 theta，最後會轉翻做 cosine theta 呢？大家留意，我哋當日正俾你睇嘅時候呢，就係喺90度裏邊發生嘅事。當時我哋唔需要考慮正負 ，OK， 純粹 sin 90度減 theta 轉去 cosine theta，我哋係唔需要考慮正負。咁幾時考慮正負啊？就係你決定象限嗰一刻，出到鋭角嗰刻，你就要決定正負。之後冇得再轉。所以最後答案呢，就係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。咁你記得啦 basic 嗰條嘅 identities 都教咗大家啦。我咪就係 tangent theta 咯。OK，咁講到呢度亦都講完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